又係我 Jefferson，今日嚟到麥記車仔麵就食，我就食烏比。有咩餸咧？有雞翼，有瑞士雞翼，有煎釀三寶同埋手菜餃。菜餃，我嗰碗咧都差唔多，多咗個豬腸。佢呢度個湯係好味啊！咁我哋飲嘅就飲乜蔗汁同埋豆漿。係啦。咁我試下同呢度嘅豆漿咁佢裏邊咧真係有豆漿味。我就試飲呢個蔗汁，有蔗味咯。好似好滋味咁喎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好味。足料啊！佢哋好多口菜哇，食得好快喎，就係清底咯喎！食晒啲餸先，啲雞翼咧就超好味。好唔好味啊雞翼？好味。